完 event 啦，其實呢個妝已經 keep 咗好多個鐘啦。但係你睇下到而家咧都係非常之水潤啦，同埋咧唔乾啦，一啲乾紋都冇啊！你睇下，我超中意呢個粉底啊，因為咧佢遮瑕度好高啦，而且咧係非常之水光，你睇下。同埋咧，就算唔落碎粉咧，佢都可以 keep 得好耐㗎。同埋呢個粉底咧係超啱香港嘅天氣，就算咁熱咁潮濕咧都唔會黏粒㗎。佢一盒咧已經有晒4個 step。防曬、粉底、遮瑕同埋定妝，仲有愛鼻體嘅養膚成分，每日用30秒嘅時間搽佢，成日都可以 keep 住咁 XO shine。嗱，就算啱啱搽完都好，你睇下，一啲都唔會立同埋甩粉嘅。呢個真係我命定 cushion 啊！就算我喺室外咧都好水光啊，好似有種拋光嘅感覺。嗱，佢仲有護膚嘅功效㗎嘛，所以咧我得閒咧就會攞出嚟補㗎啦。哇！我已經去完 event 啦，其實呢個妝已經 keep 咗好多個鐘啦。但係你睇下到而家咧都係非常之水潤啦，同埋咧唔乾啦，一啲乾紋都冇啊！你睇下，仲有啊，佢有一個咧自然泵脹技術嘅，就好似我哋啲最顯老嘅虎紋咁啦。你只要拍幾下咧，佢就會幫你泵脹晒啲虎紋㗎啦。